而家我哋就用呢個頭箍做頭飾。其實佢好似一條橡筋咁樣嘅，戴落就好似個頭箍咁樣咯。咁戴咗落去之後，掹翻兩邊頭髮出嚟，等我哋包翻住佢，咁樣。咁跟住我哋就喺度紮條辮。咁呢條辮咧就唔使紮咁緊㗎啦，就咁嘅啫。咁整之前就係記住落咗啲泥啊、cream 嗰啲先啦。咁咪包翻住佢，整翻靚佢，又係逐汁整咯。一隻唔夠實就落多隻。細細汁咁整喎，逐粒落，千祈唔好一汁過啊！跟住攞翻側邊嗰張頭髮攞過嚟，拍翻過嚟呢度。跟住又攞翻側邊啲汁又攞過嚟啦。咁有時呢啲跌出嚟嗰啲唔緊要住佢，跌咗出嚟就唔使一次過夾嘅，咁咪陣再夾都得。夾翻住佢啦。咁呢汁跌咗落嚟咪攞翻出嚟咯。總之就唔好一次過整。咁而家最後收翻靚啲頭髮咯，啲頭髮碎嗰啲就執翻入去。咁呢啲咧我就覺得，嗱咁呢啲咧我就覺得 O K， 有時一兩汁跌出嚟嗰啲冇乜所謂嘅。咁啊有嘅咧，佢唔係太多，咁又落翻啲泥喺呢啲位度。即係有時少少亂亂地仲自然啲，仲靚啲。噴翻少少 spray 最後。
咁我就覺得呢度呢啲呢，就唔使太過整齊嘅，由得佢亂亂地，即係夾嗰陣時就算睇唔到都 OK 咯，唔使太整齊咯，略略係有個形喺度就 OK 嘅啦。咁最後呢啲留翻啲鬚鬚，我哋落翻少少泥，將翻住佢咯嗱。